Hello，我係 Mario 啊。咁今日咧，我就會教你哋咧點樣去到用呢一個嘅 sound effect 嘅喺 stop motion 入邊。咁咧，都係一個功能介紹嚟嘅。咁我呢一個影片咧，我就會用翻上次我哋整嘅呢一個part 1、part 2、part 3有3 part 嘅一個How to run super fast 嘅一段片啦，咁樣咧，我亦都修改過嘅，咁唔緊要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開始我哋呢個嘅如何用呢個 sound effects 落喺 stop motion 入邊。咁咧，我咧就例如我想喺第一格嗰度，咁就加一個 sound effect 嘅，咁咧我哋咧就可以見到咧。喺呢一度有個加號，撳一撳佢，跟住咧會彈咗5嚿嘢出嚟嘅，一個就係 add images 啦、tile and credits 啦、audio 啦、clip 啊、file 咁樣。咁咧其中咧得兩個係唔使錢嘅啫，其他嗰啲都要錢嘅。不過所以咧我就會撳翻去 audio 嘅 ，audio 係唔使錢嘅。撳一撳 audio， 咁你就會見到哇，超級多個選擇，呢個係由 A 至 Z 排嘅。咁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當然我諗大家都應該冇乜時間去試晒所有同埋聽晒所有噶啦。咁唔緊要嘅，咁咧一開始咧就我會建議咧，或者大家都可能會用翻呢個8bit 嘅。8bit，咁我哋可以點樣聽翻我哋嘅 sound effect 咧？咁你會見到咧，嗱你加咗喺第一格嗰度咧，佢呢度咧就會有個樂器嘅符號，有個音符喺度啦。咁咧你就係撳一撳嗰格，跟住咧就撳一撳 audio， 呢度都有個 audio 嘅。咁你就會咧見到有呢一個版面噶啦。嗱，但係咧要提醒下大家喎，如果咧你喺一個未有音符嘅一個嘅格數嗰度咧，就撳 audio 咧，佢會彈咗啱啱呢一個8bit 呢一個可以揀好多嘢嗰個版面出嚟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咧，如果你想聽翻自己嘅 audio 咧，你一定要喺你自己 audio 嗰一格嗰度撳翻 audio 先至可以聽到嘅。咁咧，你見到咧喺個下面嗰度咧會有 delete 同埋 play 啦。咁 delete 咧就可以幫你 delete 咗個sound effect 佢 play 咧就可以 play 你個 sound effect 嘅。OK， 咁大家咧就聽到有呢一個嘅8bit啦。咁如果你覺得咧係好嘅話咧，咁你撳一撳上面有個燈，咁就燈噶啦。咁樣咧就可以聽到8bit呢一個嘅音樂啦。咁樣咧